大家早晨啊！有啲朋友問我，點解近排出少咗片嘅？咁啊，我哋又唔想太過多重複一啲推介啦，咁所以呢，未有再筍推介嘅時候呢，都係休息一下啦。咁啊，呢家尤其是呢個環境真係非常之惡劣啊！即係除咗嗰個環球嘅經濟啦，股市都動盪之外啦，咁啊好多生意其實都叫苦連天啊，咁所以呢，變咗，我相信好多朋友啊，亦都使錢亦都係謹慎咗啊，咁啊唔似好景嘅時候啊，乜都賣啊，依家呢，就都要選擇性咁去玩你嘅嗜好啊，咁啊所以買錶一定要睇啱睇清楚筍真係好嘅嘢先至出手啊！咁啊，最近過咗個 Watches and Wonders 啊，咁都有好多唔同品牌推出啲新嘢啦。咁我哋經過一輪嘅研究啦，發覺有啲牌子真係渾水摸魚啊！真係即係出咗某啲新嘢啦，就叫到天價。咁我哋未來嘅日子咧，有機會一一同大家去講係邊啲牌子啦。咁當然亦都有啲牌子啦，即係你估佢唔到啊！即係終於做翻啲好嘢俾大家睇啊！我哋亦都係會揾集呢同大家講嘅，咁玩錶嘅嗜好係長久嘅，希望我哋啲錶迷都會越玩越開心，越玩越醒目㗎吓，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一天啦，拜拜。